我哋繼續探討下 Simon 洪新傑到底有冇從神而嚟嘅權柄同能力趕鬼喎？嗱，佢經常講咧，我只係講粗口啫，我唔講大話嘅。其實到底係咪咧？肯定唔係。點解咧？其中我舉兩個例子啊。第一個就係即係佢恩人啦，阿徐弟兄啦，同埋佢妻子 Tiffany 啦。因為呢兩個弟兄姊妹咧，都曾經即係因為揾佢趕鬼啦，而奉獻超過10萬，同埋借錢超過11萬俾佢嘅一對夫婦嚟嘅。咁但係咧，當呢兩對夫婦離開佢啦，唔再揾佢趕鬼啦，亦都唔再翻佢啲聚會嘅時候咧，佢就鬧佢反骨仔啦、反骨妹啦，然之後更加侮辱佢屋企人喎，利用佢屋企人去即係打擊佢喎。佢點講咧？佢話佢兩個阿媽都係出嚟做嘅，出嚟做雞嘅，就去接客嘅，而且就係話係阿 Tiffany 話俾佢知嘅。咁其實呢個擺明係大話啦。雖然佢講到好巨細無遺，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作古仔咯。因為點解咧？好簡單，假如你阿媽做雞，你會話俾人知啊？肯定唔會噶嘛。咁 Tiffany 點會話俾佢知佢阿媽做雞咧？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大話咯。即係佢係咗打擊嗰啲，即係佢睇唔順眼嘅人，而佢可以無所不用其極咁去污蔑佢嘅，去辱罵佢嘅。呢啲例子太多啦。你喺佢嘅片裏邊，幾乎條條片都有嘅，不斷鬧教會啊，鬧某啲牧師啊，鬧某啲基督徒啊，或者話鬧晒所有基督徒啊。所以咧，佢屈人哋話佢阿媽，或者作一個古仔出嚟話 Tiffany 同埋徐家康嘅阿媽係出嚟接拍，即係出嚟做雞咧。呢個擺明係大話啦，冇可能嘅事。自己阿媽做雞唔會話俾人知嘅 ，OK。而且佢又好中意作啲古仔，講到好似好長，即係講到好詳細咁樣去，即係令人去信服啊！佢呢件事係真嘅，呢個擺明係大話。第二件事咧就我弟兄啦。咁我弟兄咧曾經即係去過佢教會，去過佢嗰個教會啦，同埋揾過佢幫手啦，因為佢都懷疑自己被鬼附啊嘛。咁但係後尾都唔揾啦，亦都唔參與佢崇拜啦。結果咧，佢又係反面啦。然之後喺個 channel 嗰度咧又鬧佢屈佢喎。佢講咩咧？佢話有個人咧，我唔會再為佢祈禱噶啦，唔會再幫佢噶啦。呢個人又懶，佢又話同阿媽攞綜援住公屋，又懶唔肯做嘢，又亦都係講一個好詳細嘅古仔出嚟，即係講到好似真嘅一樣。咁事實上，我弟兄咧唔係攞綜援嘅，亦都唔係住公屋嘅。呢兩個已經係錯嘅，即係錯誤嘅資訊啦。你可以話大話啦，佢咁講其實係污蔑佢啫嘛。話佢又唔做嘢，話佢同佢阿媽兩個攞綜援就夠生活啦，就唔使出去做嘢啦。跟住話佢住公屋，呢兩個全部都係錯嘅。太大話嚟嘅。第三個大話仲嚴重，佢就話我個弟兄咧要求佢同佢女朋友可以發生性關係，就為佢祈禱喎。呢個完全錯嘅，因為當時我弟兄同嗰個女仔拍拖咧，個女仔成日要佢做嘢，咁佢又唔想，搞到大家關係唔咁好，所以當時咧我弟兄咧係要求 Simon 為佢祈禱，希望我同我女朋友關係可以好啲，就咁簡單啦。但係去到佢口中完全變晒質喎。佢話我弟兄要求佢為佢可以同佢女朋友發生性關係咧祈禱喎，咁呢個擺明係屈佢啦，即係呢個係大話咯，呢個係。所以 Simon 呢個人不單止滿口污言穢語、粗口爛舌，用啲非常之難聽嘅説話辱罵教會、辱罵牧師，佢仲經常講大話，而佢淨係話自己講粗口唔講大話，呢個係天大嘅謊言。即係試問一個咁樣嘅人，品格咁卑下，又中意講粗口，又中意講大話嘅人，神會唔會使用佢趕鬼咧？大家認唔認為咧？所以如果大家知道啊，呢個洪新傑 Simon 啊，呢個70幾歲阿伯啊，佢周圍去發視頻啦，希望即係有啲人去參與佢嘅教會聚會，或者有咩趕鬼需要，因為你知啊，依家即係靈恩派當道啦，而靈恩派裏邊捉靈嘅例子個案都唔少嘅，所以都有唔少嘅基督徒咧，即係自稱自己被鬼附嘅。咁你千祈唔好揾佢趕鬼啦，因為咧越趕越有嘅，趕極都有嘅，而且以年計咁去趕啊。咁你咁樣要佢幫，你唔俾錢唔奉獻咧，咁你會都覺得唔好意思噶嘛。所以佢專登拖長嚟做，其實佢根本冇趕鬼嘅能力，又或者人哋本身係精神病，佢就死都話係鬼，目的好簡單，為咗賺錢啫嘛。所以大家千祈唔好上當，認清楚呢個70幾歲嘅阿伯洪新。